又嚟到我身後嘅呢個蘭斯林沙丘啊，都幾靚。好晒，有秋天嘅話就係咁鬼熱。我諗20度蚊咧，有沙度，可能芝麻筋。咁啊，導遊哥哥今日咧就剩咗一塊滑沙板啊，俾人就試下。我特登放低咗部模範，希望呢部 Pocket 3頂得住沙。哇！絕隻腳喎，完全比我想象中費勁行呢個沙丘，竟然都好多人喺度滑緊沙，就喺前面呢個沙丘上面。過嚟試下先。上就上1秒鐘，然後爬翻上去就爬1分鐘咁樣。呢個付出同收穫唔係好成正比。啱啱從柏斯搭過嚟都要個幾鐘嘅車，咁今日就沿住呢個西海岸一路北上，睇下有啲咩值得睇嘅地方啦。呢間午餐咧，好似嚟到一個叫塞曼提斯嘅小鎮。咁呢度就有個龍蝦工場咁樣，叫 Lobster Shack。咩先？有薯條啦、龍蝦啦，同埋沙律，冇乜特別，簡簡單單嘅餐。睇下先。唔識講喎，平時少食開龍蝦，佢又唔係話好爽咯，腍腍地。係咪佢本身呢度嘅龍蝦嘅肉質係咁樣？咁我就食嘢先啦，轉頭再傾。食完龍蝦餐咧，就嚟到一個叫翡翠灣嘅地方，係幾翡翠嘅，俾大家睇下。點解叫翡翠灣咧？就當然係因為佢嘅海水顏色比較翡翠綠啦。但係咧有個比較有趣嘅點咧，就係佢英文咧就唔係用呢個顏色命名喎，係叫 Thirsty Point Lookout 嘅。啱啱導遊大哥就話呢度咧，因為遠洋嘅船隻喺海上面比較耐咧，都比較缺乏一啲飲用水嘅資源啊，所以就要嚟到呢個中轉站度去買一啲補給品咁樣啦。如果將呢個 Thirsty Point 直譯做無論係口渴點，口渴嘅地方都好似怪地，所以咧中文就直接用咗呢度海灣嘅顏色嚟命名啦。但啱啱導遊大哥有講到一個比較合理嘅譯法，就係叫做渴望灣，幾有文采呢個導遊大哥都。雖然佢話佢係讀 IT 嘅，係佢就喺度。哦，經過漫長嘅2個幾鐘嘅車程咧，終於嚟到呢個 Leaning Tree 啊！睇唔睇到？就係棵瞓低咗嘅樹，估計就係海岸嘅呢一邊強風吹起嘅頻密程度要比其他地方高啦。咁呢度嘅樹咧，其實除咗呢一棵之外咧，好多都係已經有傾斜嘅跡象。咁即係呢一棵咧，瞓低得比較有藝術性咁樣啫。咁就俾人裱起咗啦，成為咗一個景點咁樣。好，呢個我扮啦 ，Leaning Tree 啊，有作家幫佢寫首詩添 ，Nola Gregory。I am Wernda Ngadara, the leaning tree. I have grown this way from too much breeze. My twisted trunk bowed down to surge and pay respect to my Mother Earth. Stand here a while and look at me. I am Wernda Ngadara.
The Leaning Tree， 好事好事。哎呀，轉眼間咧就嚟到呢個 Geraldton 傑拉爾頓呢個中文名嘅話，咁咧就嚟到一個制高點啊！沉船紀念廣場好似話係啱啱對牛大哥講。舊時二戰呢個澳軍參戰嘅時候，有一艘補給艦咧就被擊沉咗，就喺呢個 Geraldton 嘅附近。咁呢個廣場咧就為咗紀念當時參戰嘅一啲士兵又或者人員咁樣咯。但好似話係都幾近期先起好，2001年。比較奇怪，想要紀念呢件事花咗咁長嘅時間，講緊係幾十年。你看到這塊有這個和平鴿嘛？一共是645隻。645隻。對。就當時犧牲的人員總數嘛。對。就當時所有的陣亡的這些士兵，就是在船上的士兵。都係一啲碑文啦，記錄翻當時嘅事發經過，同埋有呢啲犧牲嘅烈士名錄啊，喺晒呢度。呢度有個小故事可以同大家分享啦，就係當其時有個老婦人就係我隔離嘅呢一位，佢就知道佢嘅仔有參戰呢一次戰爭，就佢同佢嘅仔一路都有書信來往嘅，但係慢慢咧就開始失聯啦，咁就去揾佢個仔嘅下落，咁就一路喺柏斯向北開車，每個鎮咁樣問，咁終於嚟到 Geraldton 呢度咧先知道喺新聞上面冇報嘅一件佢唔想知道嘅事發生咗，就係呢個補給艦被擊沉咗，而佢嘅仔相信都係喺呢度上面。呢個雕像嘅設立咧就為咗紀念呢個有滿滿親情嘅故事啦。所以話戰爭係幾咁殘酷，當然佢會帶嚟好多嘅死傷，另一方面咧都可能摧毀咗唔少完整嘅家庭。